欢迎大家来到妙想天开。咁啊，继续两日一夜珠海横琴之旅啦。咁我哋去咗咧就系狮门娱乐天地，咁样就系呢个创新坊嘅二楼、三楼同埋四楼，咁样横跨咗三层楼嘅。咁我哋咧就喺美团或者大众上边咧就可以有啲飞就可以买嘅，一日或者两日券咁样啦。入咗去嘅话咧就可以就全日就任玩啦，无限次数啊。不过咧有啲 game 咧都要等得几耐嘅时间嘅，所以如果大家想玩晒啲 game 咧，都有啲技巧嘅。咁佢嘅 game 咧就分布喺二楼、三楼、四楼啦，每层楼咧大概就两至三项嘅游戏咁样嘅。咁佢吊住嗰啲屏幕啦、LCD mon 啦，都系喺度广播紧唔同嘅游戏啊简介啦。戴咗手带之后咧，我哋就可以正式入场啦。咁佢咧就系、是、以珠海或者澳门嘅街景咧，古代即系旧市嘅澳门景色咧，就为一个场景咁样嘅。咁同埋咧就切合翻唔同嘅电影为一个主题咁样嘅。咁我哋咧首先咧就去四楼，咁样就系呢个贝拉探秘，我形容为咧就系 Winnie the Pooh， 即系好似迪士尼嘅 Winnie the Pooh 咁啊！大家可以睇一睇玩啲乜嘢啦。这个世界很危险，你知道了普通人都不应该知道的秘密。你需要看到我真实的一面。米拉，你信任我。技术问题啦，咁儿戏啊！咩呢？坏咗啊！我们得去高一点的地方。贝拉，我们会紧跟在你身边，保护你。现在我该怎么处置你们呢，年轻人？我们的秘密是禁止被人类知道的。结束了，贝拉，现在安全。
Winnie the Pooh 迪士尼嗰架 Winnie the Pooh 嗰架車啦，喺裏面行個圈，咁有啲電影場景就係咁簡單嘅一個 game。之後第二隻 game 咧就叫做午夜追逐，咁啊坐喺一架電單車，戴埋 4D 眼鏡咧，就好似親歷其境咁樣電單車追逐戰啊！咁每間房咧就大概有10部電單車咁樣啦，佢有兩間房嘅。即如果同時間去開曬嘅話咧，就每次可以就20個人玩嘅，個場地就係咁啦。其實架電單車咧實體咧就唔會喐嘅，咁只要係有啲震動嘅功能、震動嘅感覺啦，另外戴埋 VR 眼鏡咧就好逼真嘅。之後咧就去到下邊嗰層三樓啦，就神戰。权力之战啊！呢个咧就系坐呢个 VR 过山车嘅。简单啲嚟讲咧，就好似系星战极速穿梭，戴埋个 4D 眼镜咁样啦。又系好类似迪士尼嘅玩乐啦，只不过系戴埋个 4D 眼镜咁样咯。咁早段咧都唔系排好多人嘅啫，佢每次咧就有6排嘅座位啦，每排坐两个。即每架车坐到12个人，但是佢嘅安排嘅时间啦，戴埋眼镜啊，咁样安全检查咧，所以每次咧佢嗰个时间都好耐啊。即使系20-30人等都好啦，都可能要等成半个钟啊。呢个我觉得咧，佢嘅排队轮候嘅时间咧，就真系你急佢唔急嘅。佢环境都几靓嘅，无畏者训练营啊！这个呢就可以上去玩的，不过我们就没玩了，即是琴下啲高架啊，咁样挑战胆量。另外呢，这个就胆量 VR 体验啦，但是呢就超多人排队，每次呢就两个人玩，每次玩呢就15-20分钟，所以你10-20个人呢已经要等2-3个钟，所以我们没玩到这个 game 啦。这个 4D 的动画影院呢就好像迪士尼的 Iron Man 那样，那我觉得呢就体验就一般般啦，又不是很刺激，每次呢就大概28个人，跟着我们呢就继续玩贝拉探秘啦，坐多次这个 Winnie the Pooh 啦，因为其他 game 呢你等得太久了，因为我们来呢就是星期日的中午时间啦，所以呢就很多人啦。我们之后呢再玩多次这个电单车，虽然前面呢20-30人呢，但是都要排很久啊。在这里呢就会有不停有些 trailer 在这里介绍啦，自动感应贩卖机。讲翻总结呢个狮门娱乐天地啦，咁我觉得咧佢啲 game 咧都几新颖嘅，全部都系啲 VR game 啦，咁其实咧就几好玩嘅，几刺激嘅。但系嚟讲咧就等嘅时间咧就真系非常之耐啊。咁我哋去嘅时间咧，星期日中午至晏昼咧，其实咧人其实唔多嘅，每只 game 可能都20-30人，但系咧。佢好似就拖慢嚟做咁樣噶，即係唔願你話即係快啲做啊，清好曬啲人啊，就唔會嘅。咁所以嚟講咧，佢即係抌慢板嚟做咧，你即係體驗唔到好多 game 啦。同埋有啲你話膽量 VR 之類咧，呢啲你即係兩個人玩一轉要15-20分鐘，等嗰20-30人咧，你等3-4個鐘，你點玩呢？所以其實基本上咧就玩唔到嘅。咁所以嚟講咧，佢嘅套票咧即係一個人209，咁啊兩個人310幾咧。咁我覺得咧，你話即係呢個價錢咧，你個玩咧，我覺得係玩唔曬每一隻遊戲，因為有啲 game 咧真係等得太耐時間啦。所以嚟講咧，你除非你話一開始即係十點鐘一入嚟咧，就即刻玩咗嗰個等得最耐嗰個 VR 膽量先，其他 game 咧都反而即係可能等20-30分鐘你都可以玩得曬。咁你要即係消磨好幾個鐘頭咯，4-5個鐘頭啦，就有機會玩得到咯。咁我就覺得咧，
俾你单项每只 game 咧$48或者$68玩咧，我觉得咧就买套票咧就当然系抵啲啦。譬如玩呢、這个即系贝拉探秘啊，你哋去玩两转三转，电单车咧佢都等嘅时间都还可以嘅，15至20分钟到啦。咁我觉得你玩两转三转都可以嘅，同埋嗰个VR 过山车咁样咯。所以觉得其实就。有啲 game 咧等得短時間嘅，你可以玩兩三次；但係有啲 game 咧，你即係等幾個鐘頭嗰啲咧，我諗你未必一次都玩得到。所以咧就真係即係可以就玩咗啲等得耐嗰啲 game 先咯，係啦。咁呢度咧其實咧佢就啲商場咧就未完全開曬，我覺得咧就起碼等多一年啦。佢啲餐廳啊，其他商鋪開翻多啲咧，咁呢、這個。即係景區咧，先會多啲人過嚟玩咯。如果唔係，你就係住酒店玩下呢個國家地理探索中心啦，同埋呢個 VR 呢個獅門娛樂天地咧，我覺得就即係淨係玩呢兩個咯。其他嘅商場真係冇嘢行嘅，係啊，得間超市咁樣，啲鋪頭好多都唔開。咁樣就同埋就我覺得呢隻 VR game 咧，就某啲 game 係幾有特色嘅，同埋你即係睇過呢啲電影咧，你都就真係好似身歷其境咁樣咯，代翻入嗰個角色咁樣咯。咁今日分享到呢度啦，下條片再同大家 share 個其他嘢啦，記得訂閱、訂閱、贊好、share 俾大家啦，拜拜。